啲人話聽鬼故嘅時呢，可能會引到啲朋友仔嚟聽嘅喎。咁唔知如果去鬼屋玩嗰時，佢哋又會唔會跟埋一齊呢？今朝一早就收到通知，話放工之後要借用我哋添人去個主題樂園個哈囉喂活動度幫手。至於要做啲咩呢，就話去到先講喎。不過呢個部門出名神神秘秘，我都慣噶啦。踏正6點，我同幾個同事一齊去到停車場集合，人齊之後呢，就上咗一架小型旅遊巴，一車載我哋過去。開車冇幾耐就已經開始有啲塞車啦，再加埋呢啲咁嘅放工時間，喺架車上面又靜英英，唔使幾耐呢，我就瞌鬼着咗啦。一扎醒啫，原來已經到咗，仲要成車人落晒車都冇人叫我，唯有落車自己揾路入去啦。一落車啫，我就離遠見到有個男人企喺一個類似俾員工出入嘅閘口度，向我揮手。我嗱臨跑過去，順便問佢知唔知啲同事去咗邊啦。但唔知係咪我阻住佢收工呢？佢黑晒口面，粒聲唔出咁指一指嗰邊，跟住就由個閘口行咗出去啦。我望一望佢指個方向，好彩就得嗰一間鬼屋，唔係都唔知點揾。行到去鬼屋嘅門口，竟然完全冇人排隊，唔通未夠鐘入場？或者就係入邊有咩未 set 好，所以先叫我哋嚟幫手都未定。咁我推門入去啦，入到去同平時啲鬼屋一樣，周圍黑麻麻，加埋啲時大時細嘅恐怖音效，硬係覺得陰風陣陣，即時凍咗10度咁。我一路行入去，一路問有冇人啊咁，但係真係鬼影都冇隻。行下行下，心諗唔係啊嘛，迷宮嚟啊呢間，都係掉頭行翻出去算啦。點知一轉身，頭先喺閘口放我入嚟嗰條友，竟然粒聲唔出，凍咗響樹，爭啲俾佢嚇鬼死。咁我同佢講，我係嚟幫手嘅，到底要做啲咩呢？咁佢望下我，終於開口講嘢：客人，呢間屋唔夠演員。我諗都冇諗過要嚟扮鬼嘅，不過都好啦，鬼屋就玩得多。自己扮鬼又未試過喎，咁然後我問佢，咁要去邊度化妝啊？佢又望一望我，然後話唔使化，你呢個樣已經得。我心諗頂啊，嚟幫手仲要俾你串，跟住佢好似聽到耳機通知話開始放人入嚟啦，叫我準備咁。我望住個轉角位，諗緊唔知幾時有人會出現嘅同時，個腦入邊喺度掙扎，一陣要做啲咩表情嚇人呢？我咁嘅款。最後我都係再同嗰條友講咧，喂，茄汁都唔搽啲，會唔會有啲過分啊，哥仔？但係我一轉身，佢已經唔見咗人啦。係咪玩嘢啊？而家呢個時候，我已經聽到後邊有人聲啦。咁既然啲人都入到嚟啦，都冇計啦。我出晒力咁反起對白眼，咿牙鬆槓咁轉過去。就算唔驚，都千祈唔好笑啊，大佬。點知班友一見到我嘅正面，靜晒。我放翻對白眼落嚟，睇下到底咩情況啦。哇，咩料啊班友，啲妝痕到呢，面目猙獰嘅又有，甩皮甩骨嘅又有。最抵死嘅係，佢哋望完我個樣之後，真係當堂嚇到嗶哇鬼叫。有啲呢就驚到匿喺人後邊，有啲就直頭癲咗咁走鬼咗去。我企咗喺度 O 晒嘴，咩又係你啊？我望一望，咦？呢個咪我哋 team 個大叔？好咯，終於見翻個熟人。我同佢講，原來你都有嚟噶，頭先喺車唔見你嘅好似。我今日係自己嚟玩，唔係嚟開工噶。哦，你一個人企喺度做咩啊？仲唔去做嘢？我做緊啦，你睇唔到咩？真係冇諗過齋企喺度都可以嚇到班友咁嘅。然後大叔笑住咁同我講，冇辦法啦，呢班人生前都係俾人害嘅，所以而家見到人先咁大反應啫。哦。生前突然間何小姐打嚟，喂，何小姐，你死咗去邊啊？我咪到咗咯，做緊嘢添啦。到咗邊啊？呢度冇人話見過你喎。入咗員工閘口之後，向左直行嗰間鬼屋啊嘛。咩啊？向右先啱啊嘛，左邊邊有嘢啫。我唔理你，我限你10分鐘之內好過到嚟。大叔見我咁趕，帶我行咗條捷徑，好快就出咗去啦。我心急到行到出馬路邊，先醒起唔記得多謝阿大叔。咁點知一擰轉身啦，間屋竟然唔見咗，而喺我眼前嘅呢，就只係得翻一個生滿亂草嘅空地啦。